大家好，今晚由陳永山、顛當同埋阿贊一齊睇下天氣。一道低壓槽正為廣東沿岸帶嚟唔穩定嘅天氣，所以今日天氣都唔係幾好，都係多雲，間中有大驟雨同埋狂風雷暴，而氣温大約係20度左右。唔知聽日嘅天氣會係點呢？一齊睇下顛當嘅預測。唔該晒，顛當預測聽日多雲，間中有雨，有薄霧，氣温介乎喺19度至到23度，而相對濕度就介乎喺75%至到95%。受到一道低壓槽影響，嚟緊幾日華南地區都會間中有大雨同埋雷暴，所以嚟緊幾日天氣都唔係幾好，都係多雲間中有雨，雨勢有時都幾大㗎，同埋有狂風雷暴。咁大家出街嘅時候記得帶把遮啦。而氣温大約係20度左右。跟住睇下華南地區嘅天氣啊！澳門、深圳、廣州、東莞全部都有雨，氣温介乎喺18度至到25度。另外4個華南城市嘅天氣。珠海、中山都係有雨，佛山、韶關就會天陰，氣温介乎喺15度至到25度。最後睇埋4個主要城市嘅天氣。北京天晴，上海、天津都係天陰，成都就會多雲，北京最凍，氣温得返2度。今晚顛當天氣預報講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